朋友聽住啦喎，大年初一咧一起身，千祈唔好急住刷牙洗面，記得要留住啲福氣喎。同我一齊講呢幾句開門密碼，包你2026年馬年旺到爆燈，我家財門大大開，天官賜福送財來，一送千金寶，二送萬年財，三送平安福到來，大吉大利把門開，恭喜發財。呢幾句呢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唔記得唔緊要，你先點讚收藏起嚟，年初一朝頭早攞出嚟，跟住一齊讀。最後祝盈屏嘅你2026年一順百順，順風順水順財神。新嘅一年，大家一起馬到功成，發個豬頭，馬上升職加人工，無論做乜嘢生意都必定客似雲來，一本萬利。